今日同大家講下，正如個題目所講，點樣念經可以有得氣啦。咁其實所有嘢都會要講得氣嘅，無論你針灸啦、氣功啦，都要功夫啦、太極啦，都要講得氣啊嘛。係啦，咁冇得氣咧，咁其實就係只不過係做緊個空框嘅啫。咁我哋點樣念經要得氣咧？咁其實就有技巧嘅。咁嗰個技巧嗰個名咧就叫做金剛念誦啦。咁咩意思咧？咁你見成個 YouTube 咧，就係得兩條片會講咩叫金剛念誦嘅啫。因為比較少人識，亦都比較少人做到，所以咧亦都係唔係好傳人嘅。係啦，咁咧你見啲仁波切啊、喇嘛啊，咁佢哋咧念得好咧，就會係其實用緊金剛念誦啊。咁念緊咩叫金剛念誦咧？咁佢首先咧就要係會用緊個中脈，用緊氣脈嚟念啦。咁我哋點樣做到呢個效果咧？咁其實都係控制呢個肌肉嘅問題嚟嘅啫。咁佢有咩益處咧？咁咧其實就會念經咧，就會你用呢個方法念經咧，你就會有得氣啦，有氣感啦。咁甚至乎易啲會有感應啦。咁你念一次就好似人哋念10次啊、50次啊、100次咁樣，係啦。咁你念得好咧，就會又念得快啦，又易啲 connect 到啦，connect 到呢個神明菩薩啦，咁樣啦，係啦。咁咧，所以咧，其實就我哋要念經咧，就一定要有技巧，要有識呢個金剛念誦啦。咁甚至乎咧，你念到成嘅話咧，你就會感覺到每一條經咧去唔同嘅經絡嘅。咁甚至乎有啲勁嘅經咧，就係通晒12條經絡嘅。咁有啲經咧就要負責通一條。咁同一篇經裏邊咧會有晒每一條通唔同嘅經絡。咁你念晒咧就等同12條經絡咁樣啦。咁你咧就好似念經都好似做緊氣功咁，會打通你身上嘅經絡啦、氣脈啦，咁從而會令到你更加易念嗰啲氣脈明顯同處火啦。咁啊，下一次咧就再同示範俾大家睇咩叫金剛念誦啦。